成日都覺得呢個 project 係我無端端想搞隻新 band， 但係然之後打俾一個吉他手，打俾一個 bass 手，打咗俾阿俊一個拍嘢嘅朋友。咁呢個 project 就係唔係就係一個 music project， 就係一個 visual 同埋 audio 嘅一件 collaboration。咁雖然我哋 Keep Pushing 嘅6條 music video 咧就已經播晒啦，咁但係其實我哋呢個 project 咧唔喺呢度完嘅。嚟緊咧我哋仲會有一啲唔同嘅 episodes 咧 feature 翻我哋之前可能冇特別講太多嘅朋友同埋 creatives 嘅。咁例如會有6股嘅audio team 啦，會有幫我哋整呢啲家私同埋整嗰個 suitcase drum kit 嗰個 craftsmans。同埋會有 behind the scene 嗰個 director 咁樣，咁所以大家要繼續密切留意嘅。除咗呢啲 videos 之外咧，我哋亦都會有一啲 events 啦。咁我 Joox 嗰度咧會有一個 bird eye view drum playthrough 嘅，咁嗰個就係 for 一啲可能想睇下我點樣玩嗰幾首歌嘅朋友，咁就可以去嗰個 platform 嗰度留意下啦。咁除咗嗰啲片之外咧，佢哋亦都會幫我哋搞一個 master class 嘅。咁所以如果大家中意打鼓嘅朋友，亦都可以留意。咁我就會喺嗰度分享俾大家。睇下點樣玩嗰幾首歌嘅。咁除咗 Joox 之外咧 ，Sony 亦都會同我哋有個 workshop 啦。咁就係啲 directors 會喺嗰度做一個分享，咁講一講佢哋喺 Keep Pushing 裏面嘅經驗啊，同埋嘅經歷嘅。咁我哋嘅 Instagram 咧亦都會有一啲抽獎嘅遊戲嘅。咁就係我身邊呢6件嘅家私，咁就係拜文偉嘅。咁所以如果大家對呢啲有興趣咧，就記得去我哋嘅 Instagram 啦 ，like 咗我哋嘅 page 同埋參與呢個活動。咁除咗 like 我哋 page 之外咧，可以 like 晒我哋所有嘢嘅。其實 Keep Pushing 嘅片大部分已經拍晒啦，咁亦都一路出緊街，即係有種好怪嘅感覺同埋好唔捨得，因為諗起一開頭我哋由零開始，完全冇諗過會有咁多朋友、咁多 creatives 同埋咁多牌子去支持我哋嘅。咁好記得開頭同唔同 brands 傾，自己膽粗粗去傾都會好驚啊！咁記得 Victorinox 佢哋好快就應承咗我哋啦，覺得我哋全個 project 好 passionate。咁亦都有例如 Happy Shop 一個2手嘅回收家私，咁支持咗 provide 咗好多furniture 俾我哋去做 shooting 啦。有軒尼詩啦，仲有好多唔同嘅 brands 同朋友嘅。其實大家睇我哋嘅 music video 咧，記得睇到最尾嗰度，因為最尾咧會有個 end credits 嘅，咁就講晒所有 creatives 佢哋唔同嘅崗位幫助咗我哋啲咩啦，亦都有個brand 嘅 list 嘅，咁所以大家記住睇到尾。咁我哋有阿 J 同埋卓文咧，就係我哋嘅 live recording 嘅 engineer。咁佢哋就係負責即係可能現場set 咪啊、收音啊嗰啲咁嘅嘢。咁啊貓仔就係我嘅 drum tech 啦，咁佢就負責可能 tune 鼓啊、set up 啊嗰啲。咁同埋我哋亦都有 Jason 同埋文偉嘅。咁 Jason 就可能負責同啲導演溝通啊、set 我哋啲 wireless 嘅耳筒啊嗰啲嘢。咁文偉就係 in general 幫我哋 audio 嘅搬運啊，同埋其實佢除咗幫 audio 都亦都有幫我哋場景嘅 set up 啊，同埋佢哋好似 episode 6咁，佢有幫咗阿俊做咗嗰啲 LED 燈啊咁樣咯。Perfect track。冇力啦已經。我俾你嗰個係其實睇你已經真係貪心啲，晏晝辛苦少少。我陣間試一個咯，但我 feel 到冇乜力啊，左手震，即係都震緊尾攰。係。而家都呢個都陣間嚟一個咯，試下啦。其實就每個地方佢本身有唔同嘅聲嘅。咁好明顯，你聽到嘅廠景嗰啲聲就會比較其實接近翻一個 studio 嘅。其實我覺得邵氏個廠景幾好聲嘅，彈翻嚟啲 reverb 都幾靚嘅。咁我哋就真係收啲 room 咪咯，就 capture 翻嗰個場嘅聲咯。即係我又唔會覺得有一集有啲咩難度嘅，因為我預咗係 capture 當初個聲。好似貓仔啊，佢哋就會辛苦啲，因為佢哋要確保嗰個樂器本身 stable 個聲。咁呢樣嘢好緊要。喺 studio tune 嘅就係一個大朗，即係大概目標到時都要攞翻呢個聲，跟住去到嗰陣時咧就盡量去 tune 翻同埋去做翻嗰個效果嘅最好咯。咁全套鼓都係貓仔幫我 set 嘅，咁咪啊嗰啲就係阿 J 同埋卓文幫我搞啦。咁其實本來個 set up 咧，我哋已經練咗喺 studio 嗰度，希望可以好快咁樣 set 到全件事，就喺呢啲 stand 嗰度 mark 晒啲 marking 啊，黐晒嗰啲膠紙咁樣噶啦。咁但係因為飛鵬呢條片咧，將所有嘢都做夠嘅，咁啊完全所有地下嘅 marking 同埋呢啲位咧就要由頭對過 set 咗喺度嘅，但係個 angle 歪少少都望落去好唔舒服或者好難打咁樣嘅，亦都係其中一個我揀貓仔嘅原因，因為佢對呢樣嘢好執着嘅。好 thankful 有佢喺度咧，因為咁有佢喺度，我就可以 at least 試 camera 啊或者試位嗰陣時試燈啊，我就可以唞一唞，或者未止整緊嘢我就可以唞一唞咁樣咯，係爭好遠其實。
好似阿飛鵬嗰條咁，佢之後玩到落雨嘅，咁我哋之前可能呢個 project 之前成日都話得唔得㗎落雨，即係話啲用咩咪啊咁最後都用咗一啲比較平啲嘅咪咁去試下可唔可以都錄到差唔多咁樣，出嚟嘅效果都唔係話好差。最後啲咪就因為落雨濕晒冇用，咁呢個係比較深刻少少嘅。其實阿釘嗰個好滿意，我唔係做咗好多嘢嘅，我只不過係令到佢個畫面上面即係感受一個旋轉嘅效果，唔係啲咩好特別嘅效果，但係嗰刻好似大家都覺得同個畫面好 match，咁就原來我咁樣就 OK 嘅，即係原來咁簡單嘅，即係咁我就開始可以放膽咁睇下會唔會其他 track 有啲玩法咁樣咯。阿釘或者佢哋啲導演，佢哋嘅感覺會好深嘅，因為佢都估唔到自己個作品有呢個效果，同埋我都估唔到原來嗰首歌可以有因為呢個畫面而令到我諗到呢個效果，咁就即係可以講係即係我哋呢班人做嘢，大家暗地裏有一種啲性格可能有啲相似嘅，同埋有啲互動喺度，就有呢啲咁嘅嘢會發生，好自然嘅。好靠阿 Vicky， 即係我哋做 Foley 嗰個 artist， 好靠佢嗰個功力嘅。咁佢本身做出嚟嘅子彈聲，即係我哋上到佢 studio 嗰陣時，我哋直情覺得有子彈喺我後邊飛過嚟，可能 Anton 嚟中咗槍咁樣，都好靠佢哋，即係一啲做聲嘅人，大家合作。即係一開頭一路都係諗緊 stereo 嘅啫嘛，咁跟住當同阿俊傾開嗰陣時就差唔多做緊 screening 嗰段時間，跟住就諗不如做埋5.1啦，跟住就去到就真係感受到，即係頭先阿 J 講嗰啲子彈聲由唔同地方出嚟。我記得我第一次去到睇啦，咁嗰陣時係冇鼓聲冇音樂，好似冇啊，或者好細聲嘅啫。但係全件事我覺得好好睇咯，即係其實我完全覺得冇咗個鼓聲冇咗音樂，遲啲會唔會可以整到一個 exclusive 子彈版？中意啲人去講俾我哋聽，佢點樣諗 TFD 歌。其實我哋咁樣幾個人柴娃娃咁作咧，其實即係我都估唔到啲人會覺得我哋呢首歌係會俾到呢種畫面俾佢咯。即係可以學阿黃俊講聲，其實我哋大家都差唔多年紀，咁我哋做出嚟嗰樣嘢其實唔係啲咩好大製作嘅嘢，係啊，即係可能好多人都做到嘅，真係。我咁樣睇呢件事話，如果我哋用我哋而家呢個 moment， 即係我哋呢個歲數可以做到呢一樣咁嘅嘢，會唔會再過多幾年都可以做得翻？反而呢一樣對我嚟講係最深刻嘅，即係會唔會做得翻？唔會再咁衝動嘅，因為我覺得呢個 project 其實好衝動。咁好快講一講今日我哋嘅 gear 先啦。其實你見到今日套鼓咧係 decorate 得好靚嘅，我哋係想做一個好似Warzone 咁嘅感覺。你見到全部都好似燒爛咗，亦都有啲 ashes 咁樣，我自己好中意。特別少少嘅比起平時咁啊，除咗咪之外咧，我哋亦都有啲triggers 啦。咁呢啲 triggers 咧就我嚟 control 啲燈嘅鼓啊，同埋鼓棍啊，好多嘢都要多謝通理，因為佢哋都sponsor 咗我好多時。一問佢，哇，我哋要呢啲嘢，可唔可以幫手啊？咁樣佢都即刻俾咗我哋咁樣。咁今個 project 咧，咁Remo 好好又贊助咗我哋啦，咁俾咗好多唔同嘅皮我哋，咁我哋其實每一套鼓咧，出現過嘅鼓咧，我哋都其實試咗底皮係咁啊，面皮係咁啊，咁其實即係做咗好多組合出嚟，平時自己真係冇乜機會咁樣玩，所以都幾高興。咁同埋例如又揀咗白色嘅皮去配合翻佢啲燈光啊，可以做好多唔同嘅玩法。一定要多謝蕭準啦，咁蕭準就係呢個啦。咁我自己最開心嘅其中一樣嘢咧，就係咧我係做咗佢哋嘅代言人嘅，即係全部 project 啲茶都
係我成日都想試嘅嘢嚟嘅，所以好開心啦！佢哋支持咗呢個 project。其實我哋其中一個幫手 Jason 咧就係 Miso 嘅人嚟嘅，咁好好啦，老細成日都俾佢過嚟幫手，有陣時可能仲要請假咁樣，咁好多時有啲導演就話啊，不如唔好要啲 overhead 啦，又搞到你好難拍攝啊咁樣，咁所以有幾個咧，我記得阿珍嗰條同埋嚟呢條咧，我哋都中咗呢啲咁嘅 clips 咁啊。每次都係臨拍片之前就問，喂有救命啊！救命，可唔可以借呢啲啊？咁樣或者啲 wireless 嘅耳筒啦，跟住同埋我哋有啲可能駁線好長嗰啲蛇啊咁樣，咁平時我哋自己冇噶嘛。咁老細都話啊，你直情攞住佢2個月咧，你拍完先俾翻我哋啦咁樣。咁呢個係真係好 thankful 咯，因為咁樣都慳咗好多 transportation 啦，同埋租借器材嘅錢。咁所以真係好多謝佢，同埋好多謝 Jason 過嚟幫手咯，係啦。nerdy 啲嘅嘢啦，咁例如呢度咧，你見到我哋咧，有陣時就會用 moon gel 嘅，咁有陣時我哋亦都會咁樣加翻 tape 嚟 tape 咗，咁就等佢咧，平時可能你想像一個鼓佢會一打完之後，邦邦咁響好耐啦，咁擠咗呢啲嘢之後咧，就會令到佢冇香港可能 pop 咁就完咗，等佢冇咁多呢個嘅 resonance 咁樣咯。咁我自己啲茶咧就比較中意上面係冇面嘅，咁個 idea 亦都一樣啦。如果你擠得越多嘢喺上面或者撳得越實咧，佢就響得冇咁耐嘅。咁例如咁樣嘅話咧，咁佢就會嘣叮咁啊響耐少少。我自己就比較中意，係啦咁樣啦。咁呢塊係我自己嘅細 stacker 啦。咁細 stacker 就一定要咁樣夾實嘅。咁啊其實等佢嘅 sustain 係好短，咔咔咔就完咗咯。Yeah。